我今日收到呢部 Android 嘅平板，咁啊咩牌子其實我都唔知，求其喺個小紅書度撳平板咧，咁一紮彈晒出嚟咧。其實佢主流都係幾部嘅，咁都係嗰啲廠家噶啦。咁啊成套啦，咁就8GB 256啊，送個保護套啦，送貼膜啊，貼咗落去啦，送嗰支 touch screen 嗰支筆啦，插咗喺度啊，送一個手機支架啊，唔係平板支架啦，再送多個無線藍牙鍵盤啊。咁我開頭仲想屈佢送埋個 mouse，咁佢又九唔搭八唔知噏乜 Q，好似啲 AI 回覆咁樣嗰啲客服啊，咁佢話又話送又話唔送，咁算啦，唔好再逼佢啦。咁以上全套508蚊啦，508人民幣，咁就拼多多啊，先用後付啊，琴日定前日中午落 order，今日上晝12點到啦，收到啦。咁就我就唔係好識分佢啲 spec 嘅，咁你話係咪啲超級頂級嗰啲咩 4K 咩10K 嗰啲咩 mon 啊咩 resolution，應該就唔係噶啦，冇可能嘅呢個價錢，大家面對現實啦。咁就 OK 啦。其實我嚟做乜嘢咧？我睇嗰啲手機睇到眼都花埋啊！琴晚睇波歐聯咧，手機我頂唔順啦，太細都係細，咁就決心轉一部，主要係想我嚟咁樣睇下啲波，睇下啲片，小紅書啊、YouTube 嗰啲咧，唔乸使成日會咪乸住隻眼咧，真係眼花啊！我哋真係老噶啦，頂唔乸順，咁啊換一換呢部，因為阿黎生都買一部，咁我冇理由勾過佢嘅大佬，阿黎生都有一部咁嘅嘢，佢都係愛嚟咩睇下片啊，佢係抖音啊，發下 email 咁，哇！我覺得係好落後啦。如果我都冇一部嘅話，咁我就愛嚟睇片啦。咁睇一片嚟咧，我發覺就即係頭先講啦，嗰個 spec 就一定唔係啲超級高配噶啦。咁你話用唔用得啊？我覺得用得啦，即係一定用得噶啦。咁係 WiFi 版之餘咧，仲係有插卡嘅雙卡雙待。咁我未插落去，唔試啦，唔使啦。咁啊係啊，即係有 data 嘅。咁 WiFi 咁你睇個樣好啦，哇！成部啲 iPad 定乜 pad 咁樣嘅。咁就咩牌子嘅？真係唔知，唔知噏乜春嗰啲，唔知咩牌子。拼多多求其一部啦，咩佢又叫咩 pad 啊，咩咁樣啦，類似嗰啲名，唔使理係咩牌子，用得就得啦。咁啊，基本嘢啦，送齊晒啊，貼膜啊，充電器啊，嗰個針卡啊，有晒啦，成套嘢好好玩。咁就裝晒啦，我裝晒嗰啲小紅書啊、YouTube 啊、咩 WhatsApp 啊、WeChat 都同步埋落去啦。咁啊，當多部嘢用下啦。主力都係我嚟睇下片嘅。咁我又，但係用咗佢咧又愛不釋手，即係啲手機好啦細，咁啊係咁裝啲嘢落去啦，又唔想裝咁多嘢落去啊。佢8GB 256，咁裝得太多我都驚佢頂唔順啊。因為本身行 Android 嗰啲都係越玩越卡噶嘛，盡量壓制下啦，唔好裝咁多無謂嘢落去咧。係核心幾個 Apps 就玩下就算啦。咁我睇下係咪將個 email 都整埋落去先，試試先，係啦。仲爭呢樣嘢，咁嗰啲咩 YouTube Music 啊、YouTube Events 啊，即係嗰啲冇廣告嗰啲，我就裝晒落去啦。我就唔用有廣告嗰啲嘅，即係嗰啲好啦麻煩，睇睇下又停一停，睇睇下又停一停，又要等幾秒嗰啲，頂唔順。咁啊，基本功能都裝晒落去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咩介紹咧？呢部嘢？咁你總之都係唔好 expect 你係咩真係同嗰啲大廠大牌嗰啲千幾蚊嗰啲嚟比啦。咁但係你話用唔用得，我覺得 OK 啦，唔錯啊。睇片睇性都清啊，流暢啊，冇窒啦，係啦。咁個8GB RAM 可能係少咗少少嘅，咁你就住用啦，OK。相機嗰啲有晒啦，係唔使問嘅啦。基本功能齊晒啦，咁我連倉頡輸入法嗰啲都裝翻晒落去啦。咁個鍵盤其實又幾好用嘅喎，好啦爽喎又，以為都係啲唔等使嘢，又唔係喎，好啦爽喎，真係成部你連好之後 set 好晒啲輸入法，
有晒 Enter，有揦晒嗰啲上邊嗰啲咩啊F1、F2嗰啲咧，嗰啲快捷鍵咧，全部都齊啦，即係變咗一部簡單嘅 notebook 喎。咁我裝埋 email 先，睇下點玩法先。係啦，咁啊唔裝啦，啲無謂嘢我唔裝噶啦，基本嘢裝晒落去啦。OK，咁就508啦，拼多多未俾錢嘅，先用後付。咁啊玩多陣先啦。OK，咁啊打開俾大家睇下，咁樣見唔見到啊？呢個微信裝咗落去啊，俾你睇睇個桌面先。啱啱換咗個縮嘴，啱啱換咗個海灘式嘅 desktop， 靚咗好多。嗱，俾你望一望，我裝咗好多嘢啦。冇啦，唔玩啦，係2版嘅啫。第一版就嗰啲 setting 啊嗰啲嘢，時鐘日曆。第2版就係啲主力 Apps。OK， 咁我未插卡又未試打電話啲嘢，唔搞住啦。OK， 就咁玩住先啦。係啦，藍牙 WiFi 嗰啲齊嘅啦。OK， 好抵玩嘅，抵玩啦。咁你真係千祈唔好 expect 係嗰啲咩頂級機嗰啲啦，但係基本夠用啊，好好玩嘅係。咁啊，唔知喎，我就覺得收貨508包晒，快遞送到你門口。好，咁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啊，重申一次啊，唔知咩牌子，哪知叫咩牌子，淨係知道個型號叫咩 Q101啊，係嗰部機。好，咁你自己去拼多多啊咩嗰啲揾啦，一打就有，大概都係嗰啲價錢。你啲價錢咪買高少少 spec 咯，唔好買啲最低 spec 啊，買最高嘅 spec。係啦，送晒啊啲嘢。OK， 好就係咁多先。大家眼花啲咧就整翻部啦，好冇？係咁，拜拜。